早晨啊，我哋依家睇一個1A 期3座，高層443尺嘅兩房，望住內園。呢個方向應該係向西嗰邊嚟嘅。喺露台可以望到海，望到高柏。呢度就係烏溪沙啦。烏溪沙過嚟就700分鐘到。開放式廚房。細房同埋主人房嗰個景觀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工作平台開咗就好好風。然後洗手間有呢個浴室寶啦，同埋有窗。呢個淋浴間就喺門口邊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